頂你個肺落 AUG 打我！黐孖筋下度啊蟹屎！我邊啊？哇！黐孖筋，打死晒！仲有一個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啊，今集好特別啊！今集都算係一集嘅 challenge 嚟嘅。咁如果有睇標題嘅話，就知道我哋會拍呢一個神追 VS 狗追第20集。咁咧，今集咧我哋會喺呢個金沙奇景嘅 Erangel 地圖入邊玩神追 VS 狗追嘅，係咪好刺激緊張啊？係啊。真係好高難度啊！但係唔緊要，我哋會用翻我哋之前嘅狙擊槍去打爆啲用自動步槍嘅人。係啊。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最後嗰個獎都唔係得。係啊。有手槍我終於黐孖筋。哦，真係揾下先。喂，有弓喎！喂，有人啊！喂，冇乜都冇啊！喂，頂你個肺！食屎啊！哇，好多人！攞刀打！食屎啊！哇，斬佢！斬佢！嚟緊邊度仲有咧？走啊！打佢！靚啊！頂佢啊！屎啦！返屋企仲有未死晒未？我攞支 P92先，我攞支 P92先。有冇 P92啊？有 P92，我支 P92先。頂佢啊！搞掂 P92大師。頂你個肺落 AUG 打我！黐孖筋下度啊蟹屎！食屎搣團！哇 P92殺晒啲人啦！黐孖筋，仲有落 AUG 打我，好驚噶喎！哇 P92大師我哋。成多喂 shit！ 兩波。使唔使支援？落嚟支援。唔使。仲有噶。哇！有車嚟！仆街！你先，好驚！搞掂一個。仲有車嚟！喺邊？有車嚟，好驚。好驚 ！Holy shit！ 有車嚟。唔知喺邊？等你個肺。睇先，見到。邊度？出邊。行咗而家。哇！頂啊！唔知係咁快嘅。即係睇有冇狙擊槍先啦，班友。突然間乜狙擊槍都冇，全部都係地路吧。救命！好驚！喂，黐孖筋！喺我度啊！救命！救我命！救咩啊？喂，喺呢邊啊！我邊啊！哇！黐孖筋！打死晒！仲有一個。得，我去先喂。得我問題。個 Scorpion 黐線好勁。兩波。仲有啊！頂你有烏茲冇 Scorpion。喂，我一支 Scorpion 抽死晒啲人，咩事啊喂？好乸勁喎！喂，你睇呢兩條友，呢兩條粉腸揸車過嚟，俾個 Scorpion 打死晒，有大菠蘿乜都有，打唔過支手槍。喂，有冇好嘢啊？頂你個肺，乜都冇嘅。喂，俾支 SLR 嚟，俾支 SLR 嚟。唔使，最後睇下仲有冇嘢可以執先。仲有條友。喂，打佢啦 ！PK OK 靚波，仲有一個腳步聲。打波。唔知邊度？真係走槍 challenge。
線，你個肺！黐線。真係手槍 challenge 唔係講笑。啊！咁多人，好靚波一下。邊鬼度啊？我頂！有咩？唔知。喂，死咗，俾人打死咗。戇居，走啦！我揾架車走啊！見到。見到。哦！頂你個肺啊！走啦，喂，攞車。就上車。喐啊！車班人。好啦，走啦，部車。騎駱駝啲我係走啦。走！頂你個肺啊！走啊你走啊！頂啊！黐乸線走啊喂！走啊！頂啊！過唔到。手橋嗰吹啊！啊，行緊啊喂！前邊啊！等佢落車先。頂啊！頂佢個 Grocer 咁乸快嘅。黐線，打呢個自動步槍好似真係打唔贏。靚啊！睇唔到啊！呢個壞咗。睇唔到咩？個 screen 睇唔到嗰條友唔知點解。喂，有人！人呢？你個肺啊！頂你個波啊！頂佢老鼠！黐孖筋。咁頭先上半場好刺激啊，係咪先？係咯，唉，算啦，我哋輸咗就輸咗，根本打唔過其實。唔係，我哋上半場好刺激，我 P92手槍。
係咯，P9同埋 Scorpion 係咁打咯。咁啊，今集拍住呢度先啊，呢個第20集都幾精彩嘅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